有錢之後，盡量唔好同以前嘅人來往，任何人都唔好。咩叫以前嘅人呢？即係你而家去咗人生嘅另一個階段啦，你發咗達啦，都唔好話發達啦，係即係總之你個生活水平同以前唔一樣啊！你以前嗰班人咁全部都係打工嘅，咁你而家做老闆啦，咁你嗰班人都係一啲無產階級，咁你而家有樓有車啦，盡量就唔好玩埋一堆咯。我知你哋好多人都唔信邪啊，即係覺得兄弟一世啊，咩大協啲兄弟啊，唔好諗埋啲白痴嘅，男女都係一樣嘅呢一個方面。即係我簡單啲講啦，你收入唔同咧，譬如一個人揾幾萬蚊，同一個人一個月揾幾十萬，同一個人揾幾百萬，諗嘅嘢嘅思維係完全唔同嘅，唔會傾得到偈啊！就算可以有啲嘢共同嘅價值觀相近，但係都會有好多嘢上面嗰個要就下面嗰個，咁你傾嚟做咩？即係你唔會獲得任何情緒價值啊！咁你有錢，你冇情緒價值，你覺得呢段關係維持到幾耐呢？我再講得簡單啲，食飯嚇，你覺得 AA 嘛定係點啊？你咁有錢你 AA，人哋個心唔舒服。你請成日你請，你個心唔舒服。人哋出碟豉油，你出隻雞，第一次可以，第二次、第三次呢？係嘛？冇人得嘅，冇人可以嘅，呢個係人性嚟嘅。你做唔到，人哋都做唔到啊！所以其實經濟個基礎要差唔多，大家先好玩埋一齊。即係你個階級水平，譬如你住一間屋仔咁幾球嘅，你有個師奶咁，你老公打份工，咁你就同翻你呢啲圈子嘅一齊，唔好硬湊啊，唔好夾硬嚟。你自己發達啦啊，唔好無啦啦咁樣又話請啲咩親戚啊、咩舊同學啊，即係當然你可能又想要裝下 B 啦，咁但係你裝一兩次都還好嘅，但係你裝一兩次喺背後都會有人數落嚟嘅，其實。所以最好就連裝都費鬼事裝，唔好裝 B， 盡量遠離呢啲人咯嚇，盡量遠離翻你以前識嘅人。救人其實係做人要被救嚇，唔好成日諗翻以前，讓大家活在自己的美好回憶裏啊！即係譬如你小學、中學同佢好開心，咁你咪繼續同佢開心咯。或者你出到嚟20幾、30幾歲都仲同佢一齊去旅行啊，大家一齊去玩啊，攀山涉水咁樣，咁你咪停留喺呢個回憶。你發咗達就係發達，你上咗去就係上咗去人哋上唔到嚟就係未上到嚟唔好夾硬嚟，唔好硬湊硬湊。主要就係人其實係好經唔起考驗啊！呢啲嘢錢啊，大家個諗法有錢嗰個一定唔平衡，窮嗰個見到你又唔平衡，咁大家堆埋一齊做咩？你哋有經驗嘅發過達嘅人一定明白我講嘅嘢。